各位小四嘅基因小學嘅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而家錄片教大家點樣做數學。咁而家開始第一題。好啦，你呢個礦分，咁你特性咧就係咧，上面嗰個叫分子，下面嗰個叫分母。咁分子同分母咧可以乘同樣嘅數。好啦，講多次，分子分母可以乘同樣嘅數。咁你而家下邊呢個分母乘5啊嘛，咁分子要乘咩啊？咪乘翻5咯。咁乘完之後咧，嗰個就答案啦。講多次啊，分子同分母可以乘點樣嘅數啊？同樣嘅數。咁咯，咁呢個答案啦。咁呢一種情況係咪乘咗佢啊？係咪大咗啊？本身係4，而家變咗20啊，就叫做礦分。好啦，咁呢個大家識唔識做啊？佢11係分子，咁佢乘3，下邊分母都要乘咩啊？乘翻3，咁之後就會大咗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就叫做礦分。好啦，而家我再講另一個條件，另一個題就特性俾大家，就係分子同分母可以除同樣嘅數。咁我哋而家重新溫一次喎。首先，分子同分母都可以乘同樣嘅數，咁乘完之後咧就叫礦分。另外，而家分子同分母都可以除同樣嘅數，咁除完之後咧就叫做約分。好啦，咁而家去54除6，咁18除咩啊？咁18除6係3，咁54除6就係幾多啊？咁所以呢個就叫做約分。咁係咪細咗啊？本身18而家變咗3，咁本身54而家變咗9，咁呢個叫約分。好啦，咁呢題，咁佢而家上面除21，咁下面都要除咩啊？咁除翻21咯。咁我哋之後就會細咗啦，咁呢個細咗啦，咁所以呢個叫約分定礦分啊？約分。好啦，咁呢一條題目咧，佢叫你做咩喺度？25變成75喎，咁做咗啲咩啊？咁啊乘咗3啦。咁所以上面都要做咩啊？都要乘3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掟咩喺度？你快啲做常識得唔得啊？咁你咪唔使翻屋企睇片咯，你可以即刻做到咯。好啦。而家你分母乘3，25乘3係75，咁所以分子都要乘翻3，咁所以6乘3得唔得？咁呢度啦，佢54，咁變成9，咁除咗啲咩啊？其他同學你做翻自己嘢，出翻去。唔該。咁下邊分母都要除咩啊？都要除6，咁84除6啦，咁寫埋俾你啦。咁你就答案填落去啦。咁呢個咩嚟㗎？解釋下呢個咩嚟㗎？掟咗好耐咯，淨係咁掟嚟掟去，我又唔見有咩好玩，我都唔知咩嚟，淨係喺度掟嚟掟去。做常識先啦你。呢度8乘咩64啊？陣間又要我又要講多次，你信唔信啊？佢到時話我想做數啊，你講多次啊。8乘咩64啊？864，咁所以11都要乘咩啊？不過我都會錄嘅呢個。好啦，咁呢一題咧就喺呢度拉翻條線過去，11乘咩變成44啊？乘4，咁所以呢度拉條線過去，咁8要乘咩啊？咁樣你跟住貼啲線嚟做啊，知唔知？知唔知？跟住啲線嚟做，寫咗俾你啊。咁呢個叫做礦分。好啦，呢度首先揾翻呢度下邊咧，你7做咗啲咩變成35㗎？乘幾多啊？咁樣。咁上面都要做咩啊？乘翻同樣嘅數。好啦，4乘咩係變成52㗎？咁你唔知咧就喺度做直式。咁你睇下係幾多？咁我而家講咗先啦，4乘13啊。咁所以7都要乘咩啊？呢度知唔知？睇多次喎，你哋。
明白未啊？知唔知做咩喺度亢奮咗一分？都係玩呢嚿嘢。解釋下咩嚟㗎？你話咩嚟㗎？究竟係咩嚟㗎？究竟係咩嚟㗎？我唔知有咩好玩嘅，淨係咁掟嚟掟去。好啦，唔理佢啦。好啦，呢度化為最簡份數，咁你就要點啊？就要約份，知唔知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咧，你嘗試我哋約到最盡可以係咩啊？咁首先你試下除二再除二咁樣，但係我建議大家試下不妨除四咁樣。係啦，咁你出咗嚟咪除六除四，咁出咗嚟嗰個就答案啦。咁到72同112，咁我哋可以先除二先啦，除二先啦，咁再除落去咯。咁然之後除二，之後再除二啦，咁樣試下除幾次咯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咁就得㗎啦。你應該除好多次，我而家示範一次啦，72呢個。咁開頭你唔知佢係咩嘅，你用二先啦。咁之後再用二啦，你不停咁用二除啦。咁繼續用二啦。咁發覺冇得除啦，咁就係答案咯。咁呢題你不停咁除二，明唔明啊？呢度，但係上下即係分子分母都一齊除二，不停咁除到做到為止。我錄影啊，唔好咁啦。我喺度最簡份數，咁你都要除咩啊？呢度15，咁除5啦。除5之後睇下仲有冇得除啦，冇嘅啦應該。除5，呢個除咩啊？咁我哋3啦，3啦。咁之後再3兩次咯，得唔得啊？咁呢個就係第24頁。